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咁咧今日咧就有我啦 Andy 啦，同埋身邊阿 Jo。你好 Andy，係阿 Jo，今日我哋有啲咩新嘅產品想介紹俾大家？係就係我哋側邊呢一部Burmester 新出嘅232啦。咁雖然講係新出，其實係遲咗2年啦。咁因為咧做呢部機係比較複雜啲嘅。咁佢除咗係一部合拼機之外咧，咁其實佢仲可以有個 module 嘅一個功能啦。咁涉及到串流嘢，有好多 license 咧，係要去做去設計啊，即係譬如話去完善嗰啲軟件啊，咁其實係嘥咗唔少時間嘅。明白。好，咁我哋而家嚟睇睇啊，呢一部機咧佢嗰個外觀啦，嗰個設計，咁啊見到咧係同以往咧嗰個廠嘅嗰個機嘅設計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係喎，阿 Jo，我見到個外形咧，有種好嶄新啦，之餘咧個感覺上就好似再優雅啲，即係嗰個好似係個美學觀念咧係咪好似廠係有少少改變咗？係啦，咁啊首先咧我哋睇翻佢個 heatsink 啦，佢個散熱片啦，咁其實就同以前呢一樣嘅。即係譬如你我側邊咧都係有 heatsink，係面板咧都佔咗一半咧，都係做咗 heatsink 嘅。咁係最主要嘅改變咗咧，就係嗰個 heatsink 嗰個形狀啊。咁以前咧係有個轉角位嘅，咁而家咧就全部係一個幼條一個直面嚟嘅。咁中間依然都係保持翻嗰個鏡面嘅設計。係啦。咁呢一部機咧。即係最主要就係話，我哋見到嗰個面頭咧係冇螺絲嘅，你見唔到一螺絲。係喎，冇螺絲嘅喎。同埋佢好似四翼角嘅設計咧，好似一個柱狀型咁樣嗰個。係啦，即係側邊咧，佢係用柱狀咧去代替嗰個以前嗰個轉角會有啲暗慘嗰啲咁嘅感覺啦嚇。係。咁同埋佢個機腳咧係低咗好多嘅。即係重心低咗啲嘅，重心係低咗啲，因為成部機嗰個外形睇出嚟咧就非常之靚嘅。係。咁我見到佢就成個係有一個磨砂咁嘅設計啦，一個即係灰白色咁嘅情況啦。咁啊摸上手嘅手感咧，亦都係好順滑，有一種好高級嘅感覺嘅。好啦，咁首先嚟睇翻部機啦。咁其實你如果係熄咗機之後咧，你係見唔到有任何嘅掣喺嗰個面嗰個機面度，淨係得中間呢一個圓咕碌嘅，好似個窩攬掣咁樣。咁呢個掣咧，其實都係都幾巧妙嘅設計，係高科技嘢嚟嘅。係啊，我哋頭先有玩過咧，即係嗰個。即係直角式嗰種操控咧，係幾好嘅。係啦，即係佢咧，你嘅感覺咧，好似係一個機械式嘅。佢電子式，但係你扭佢嗰陣時咧，係有一個好機械 feel 嘅。係。即係譬如話我哋開關呢部機咧，咁啊撳實佢咧就開機啦。再撳實佢咧，佢就閂機嘅。係。咁如果係撳一下咧，佢就係 mute 嘅。即係靜音嚇。咁佢同埋左轉右轉咧，左扭右扭咧，佢又可以去做一個上下嘅嗰個選擇。係。即係譬如話，你着咗機之後咧，你可以側邊咧先至可以見到我哋而家陣時就有着咗啦，左右兩邊嘅有4粒掣嘅，嗰4粒掣就會着咗光嘅。咁呢4粒掣咧，其實唔係按鈕嚟嘅，佢係一個感應掣嚟嘅。係啦，咁可以揀翻menu 上邊咧，你所有嘅功能就靠佢啦。咁啊選咧就係靠呢粒鈕啦嚇。咁我成個操控咧，我覺得都正如頭先所講啦，都係幾直覺嘅個感覺。因為咧佢左右兩邊咧嗰4粒掣咧，當佢係有 function 嘅時候咧，佢喺個顯示屏上面咧，其實係會有燈號咧係提示翻嘅。咁譬如可能你進入去嗰個 setting 入邊啊，再配合翻呢個主按鈕咧，係做一個撳嘅動作咧，就類似好似 enter 咁樣。
咁再左右 select，跟住揀到嗰個功能咧，你再撳一下咧，再 enter 入去咧，就再做 select 咁樣嘅。咁其實個操作咧，其實我玩咗一陣間咧，就已經係可以係領會到啦。咁啊，唔需要話特別要睇啲咩說明書啊，都可以玩得到。係啦。咁另外一個特點咧，呢部機咧就係話佢係可以選擇咧去加啲 module 落去嘅。哦，即係模組化設計嚟。模組化設計。咁而家現時呢部機咧就係話佢有一個 phone load module 啦。咁有一個 DAC 嘅 module 啦，解碼啦嚇。咁即係譬如話，如果你部機咧你想玩重盤嘅話咧，一定係要加啦嚇。咁另外嗰個 DAC 嗰個 module 咧就係話佢加咗落去之後咧，佢先至可以做到嗰個串流嘅嗰個功能啦。哇！呢部機已經可以入邊係玩埋串流添啊！係啦，咁可以用一個佢新寫嘅 app 啦，叫Connect 啦，Connect 嚇。咁嗰個係新嘅，嗰個界面咧就同以前譬如話3條1啊，或者係151啊嗰個操縱界面係簡化咗啲嘅，就好易用嘅，即係好 user friendly 嘅。即係我哋咁講，即係話我哋喺我哋嘅手機啦，或者我哋啲 pad 啊嗰類咧，就安裝呢一個 Brandmaster 本身嘅一個特別嘅 apps 咧，就可以做翻個操控㗎咯。係啦，咁啊當然咧，你要加個 DAC 啦。如果你唔加嘅話咧，部機真係純粹係一部合屏機。即係你所有串流嘅嘢咧，你係揾唔到嘅。係，阿 Jo 啊，不如我哋睇下咧呢部機咧輸入嗰度咧有啲咩嘢啦。好啦，咁啊呢部機嘅嗰個輸入選擇咧係有2個 SLR 嘅 balance input 啦，有phone load啦，有數碼 balance 數碼輸入嘅 AES EBU 啦，有同座都係有個 HDMI 嘅，咁啊呢個係 HDMI ARC 嘅，咁可以駁電視機嚇。咁有一個 USB audio 啦，咁你如果你係有個 Type C 嘅話咧，咁佢係可以做一個 USB 解碼啦。Mass storage 嘅話咧，就係話如果你有出邊有hard disk 外置 hard disk 儲存嗰啲歌咧，咁插落去部機嘅 USB 都可以播到嘅。咁呢個就係光纖啦，optical 啦。咁除咗即係我哋可以揾串流之外咧，嗰個係可以 Internet Radio 啦，同埋 Spotify 啦、Tidal、Qobuz， 咁呢啲全部都齊嘅 AirPlay 啦。咁最主要呢部機咧係有 Room Ready 嘅。咁啊，即係話假使咧你有買Room 嘅話咧，咁呢部機咧係可以 support 到嘅。即係佢又 support 到嗰個Bluetooth 啦，因為佢後邊咧係有啲2支天線，一支係 for WiFi， 一支係 for Bluetooth 嘅。咁 UPnP 呢方面咧就話，如果你屋企係有 music server 或者係你自己有一個 NAS 嘅話咧，咁儲存喺嗰啲歌嘅 file 喺入邊咧，呢部機都可以揾到佢嘅。哇，做呢部機咧真係好多功能。而且每樣功能咧都係而家咧係炙手可熱，真係大家發燒友咧都好經常玩嘅嘢嚟㗎噃。阿 Jo 你又講過佢有個phone load啦，phone load 嘅 module 啦。咁phone load module 咧，我記得好似佢係 for MC 個。係啦，因為如果你玩得232咁高級嘅機，其實你同佢配合嘅重管咧，一定會玩 MM 啦，一定玩 MC 嘅。係都同意嘅。咁啊，個 MC 入邊嗰個 module 咧，其實都一般嘅阻控 setting 咧，佢都齊晒。係，我見到有6段嘅喎。係啊，由最低33蚊去到47K 都有嘅。係啦嚇，咁呢個咧就係呢部機嘅所有嘅功能啦。係，咁啊補充一下啦。咁我哋頭先都有駁咗個唱盤去試一試啦。咁其實咧都聽嗰個音色咧非常之好啦。咁個phone load嗰個部分咧，其實都係好高質素嘅。咁佢 gain 嗰度咧都係好足夠嘅，因為我都係用一粒普通嘅 MC， 唔係好高輸出嘅 MC 頭，咁其實都做得到嘅。咁而串流方面咧，其實 Jo 你有冇啲咩分享？
串流方面咧，當然我哋頭先介紹嗰個可以 play 到嗰個網上嗰個串流平台之外咧，咁其實你如果屋企有 NAS 嘅話咧，咁佢都 support 啊 UPnP 嘅，咁佢係可以都讀到你屋企嗰個儲存嘅嗰個 file， 係啦。OK， 咁啊真係似乎咧呢一部232嘅擴音機咧，真係千呼萬喚啊！咁啊，終於係咁即係齊備功能咧，係登場啊！咁呢個就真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係，不過你講咁多嘢咧，我哋最緊要咧都要聽下啲聲。係喎，呢部新機嗰啲聲咧，到底係點樣嘅？好嘛，咁我哋聽一陣先。好。很想要求你會三更半夜陪着我。係咁，其實咧呢部232咧，好多發燒友咧買得合併機，梗係想知道下佢嘅基本嗰啲規格係點樣啦。咁啊 ，power 啊各方面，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啊，好啊。咁呢部合併機其實佢個輸出咧都唔嘢少㗎嚇。咁啊，雖然淨係話150瓦一邊4盎，但係佢嗰個入邊嗰個成個嗰個 power 嗰個供電嘅設計咧係好重型嘅。咁如果你係推嗰啲坐地式咧，啲喇叭其實一啲都唔係難推嘅，佢個力水都好夠嘅。係，好似佢嗰個嘅 damping factor 都唔係簡單嘅。係啦 ，damping factor 不嬲高咧係 Boommaster 嘅佢嘅做法啦。係。咁呢部機咧係雖然係一部合併機，但係佢個 damping factor 都 over 1000嘅。咁同埋咧，佢個失真率係好低咯，0.008%。咁嗰個原因咧就係話佢入邊嗰個功率輸出管咧。佢係好嚴格去做一個配對嘅一個篩選嘅，所以佢個失真先至可以做得咁低。係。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佢嗰個分隔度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啦。咁譬如話佢熬嘅嗰個供電咧，佢個次級咧係分兩組去分別去供電俾左右聲道嘅。咁係一個係真正嘅一個 mono 嘅一個架構嚟嘅。即係話佢嗰個牛嗰個轎掣嗰度咧，都分咗左右兩邊供電嘅，獨立供電係。明白，係。對於係232呢一部嘅合併擴音機咧，我哋就介紹到差唔多啦。咁我諗最緊要咧就係話大家咧都想知道個貨源啦，同埋係我哋係咪可以聽得到咧咁樣啊？係。咁啊，當然咧，如果係想聽，可以預用我哋陳列室啦，咁可以上嚟感受下啦。係呢部新機嘅嗰個聽感啦嚇。係，即係翻咗貨，亦都可以有得試。係 OK， 咁咧就等你哋約我哋咧上嚟試下呢部機啦。咁咧就我哋今日嘅介紹都差唔多啦。咁阿 Jo 好似另外咧，其實我收到料咧，呢部機咧都嚟緊咧會有音樂示範嘅喎。係啦，咁我哋都會準備啊嗰啲試聽會啦，或者係我哋會攞出去去雜誌社去寫下評論啦。OK， 咁啊，對於呢部機大家好有興趣咧，就記得唔好錯過佢嘅活動啦。咁啊，同埋佢哋一啲嘅介紹啦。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傾到呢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好，拜拜。拜拜。